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麥斯咁啊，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同滑板工坊咁啊。我啲 research 咧咁啊都七七八八咁啊，都有啲結果嘅。咁但係咧拍片咧就一定係拍咗呢條先啦，因為咧呢樣嘢咧就 time urgency 啊。有 follow 開我 channel 咧都知道啦。咁啊Powell Peralta 咁啊64mm呢個 Dragon Formula 啊，我之前嗰條片都話即係有60mm嘅話咧，我一定買嘅。我講唔講呢句咧？佢哋都係會出呢隻碌嘅，同埋令我喜出望外就係除咗60之外咧，係出咗呢個64mm嘅版本啊。嗰個迴響咧就冇之前嗰啲咁大咁啊，因為咧道理上嚟講，你可能覺得啊，只係換嗰個帽啊，倒多少少膠咁嘅啫。咁但係其實各位有冇諗過，即係點解佢要揀64mm呢個 size 咧？其實咧我覺得喺呢個concept 上邊咧，佢係又做咗一個非常之厲害嘅突破啊！佢係預備 for 呢個 cruiser 同埋呢個長板去用嘅。好啦，咁啊照舊啦，咁啊新碌入手，咁啊我又咧攞去同其他碌做比較啦。咁啊Dragon 64啦，咁啊呢個可以慢慢先講啊。咁啊另一樣可以直接比較嘅咧，就係都係 Powell Peralta 嘅，咁佢就 G-Bones 64mm，咁啊100A 嘅呢個咧應該係你貨落板場用噶啦，咁去到100A 咁硬咧都唔係貨你踩街嘅。咁啊Dragon Formula 其實佢都有一個一模一樣嘅網 G-Bones Dragon 嘅，咁但係我就買呢隻，我就買咗 Contact Patch 比較細嘅隻呢個。咁啊 G-Bones 呢個咧應該係40mm Contact Patch， 而我買嗰隻係36嘅啫。咁另一樣攞嚟比較咧，今次就唔係 Bones ATF 啦，今次咧我就攞咗呢個Hox 啊EC Hox 63mm 78A。咁啊呢個碌就幾得意嘅，其實咧佢原本係一個長板碌嚟嘅，咁但係咧佢都佢個 formula 啦都比較容易去brake traction 嘅，比較容易做 power slide 嘅。咁咧所以咧我就今次咧就攞咗佢落嚟做比較啦。咁啊比較就梗係用翻啲舊有嗰啲方法啦。我啲傻瓜嘅，咁啊rough ground test 啊，咁啊我又喺西九咧嗰啲好核突嘅行人路嗰度咧就做過測試嘅。咁啊我諗呢啲都係啲香港特色嚟咧，即係好好地一個水泥地咧，佢哋咧喺嗰個水泥乾之前咧，會中意攞掃把咧界啲坑紋出嚟咧，嚟到增加嗰個摩擦嘅，即係驚啲人話跣低啊咁樣。咁但係啦，對於呢啲咁嘅路面咧，基本上咧係滑板殺手嚟嘅，即係就算你去到64mm 嘅碌去行啊，都會覺得辛苦嘅。其實咧就幾 consistent 翻我哋平時嘅認知嘅，最差嘅咁啊一定係100A 嘅啦。咁啊你會見到佢嗰個 momentum 咧就冇得比較快啦，個速度都係慢啦，因為佢所有嘅震盪咧佢都硬食嘅。我諗佢哋個差別咧，一個63啦，一個64，其實1mm 咧，即係我覺得唔係太大分別嘅。咁啊 Contact Patch 佢哋差少少啦，2mm 左右啦，咁啊我覺得又唔係太大分別啦。呢個EC Hox 咧係碌得比較好嘅，即係好做到個時間咧係比較短嘅，因為始終佢78A absorbing 嗰度咧一定做得好啲嘅。佢只係嗰個時間咧就係落後咗好短嘅啫。咁當然啦，踩起上嚟咧，咁啊始終93A係比較快嘅。用翻我之前嗰個評語咧，就係佢行呢啲凹凸嘅路咧，非常之暢順嘅，因為個 rebound 幾好嘅。咁但係即係行起上嚟嘅時候，呢個Dragon Formula 啦 brake traction 咧係會容易過 EC Hox 嘅，因為你需要嘅速度咧細好多啦，都可以 brake 到 traction 嘅。Dragon Formula 因為佢係預你落板場啊嘛，而呢個 EC Hox 咧落板場咧你玩 slide 咧佢係會絕，佢係有啲絕嘅。咁所以啦，呢兩個碌即係一個已經係專貨你基本上喺街 cruising 㗎啦。咁啊呢個咧基本上係貨你板場嘅。咁但係啦。呢一個落板場就冇咁順滑嘅，呢個咧就落板場就非常好，咁所以咧都係更加適合咧做呢個萬能碌嘅。另一樣我比較震驚嘅就係呢個 Dragon Formula 咧好輕嘅喎，呢個係如果呢個咧102 gram， 咁啊呢個啦114，呢個116。我攞翻我自己其他嗰啲。longboard 碌碎老磅啦，即係呢
你會見到啦，端個嚟計啊，我平時用開嘅70 stimulus 咧係158嘅，基本上係差咗50 gram 以上嘅。Power Parata Soft Side Series 嘅 Smoke 咧，咁啊都146嘅喎，即係相同嘅即係66mm 咧都146 gram 一個喎。即係跟住我再睇埋我其他用慣嗰啲碌啦，Fatty Hawks 啦，哇好重啊145啊，要去到呢個即係要去到呢個60mm 嘅 Chubby Hawks 啊98 gram 啊，先至咧可以輕得過呢個 Dragon，同埋只係爭咗3個 gram 嘅啫，3個 gram 60，一個啊64啊，我諗你都識揀啦嚇。Boss 嘅碌咧，好多時個 contact pitch 要夠大啦，你啲 pull 要多啦，先至可以應付到啲凹凸嘅路面嘅。咁但係啊，而家 Dragon Formula 用一個好輕身，呢個 Dragon Formula 64咧可以替代到我大部分嘅 cruiser 碌同埋大部分嘅 longboard 碌。當然啦，佢行起上嚟真係93A，真係冇78A 嗰啲咁順啦。咁但係我自己試過啦。你攞長板啦，我諗基本上任何長過16寸 wheelbase 嘅咧，你都感覺到太大嘅分別㗎啦。但係就算我攞好硬嗰啲落山板嚟到試啦，踩起上嚟咧，其實咧就同 longboard looks 一樣嘅，佢一樣好吸震啦。look 咧過障礙物啦，好暢順啦。咩都同你碌過去啦，好似坦克車咁啦又。最緊要係佢減咗重。如果你同呢個stimulus 啊嗰啲嚟比，一個碌就已經輕咗50 gram 啦。咁你一套碌就係輕咗200 gram 咯。基本上咧就慳咗一套52嘅 Dragon 嘅咯喎。即係可能齋玩 skateboard 嘅冇咁大衝擊啦，但係我呢啲即係咩鬼嘢都玩嘅咧，其實好大衝擊嘅。你而家就有一個碌，你可以放落任何嘅板嗰度，佢都可以碌得好順嘅。咁同埋，如果你嗰塊板係攞嚟做 tricks 嘅話，你嗰啲咩 dance sport 啊、咩 Apex 嗰啲攞嚟 free ride freestyle 嗰啲咧，佢個 cruising capability 基本上保持一樣，但係塊板整體上輕咗咁你做 tricks 咧就容易好多啦。用呢個碌嘅話，就同我所有嘅 cruiser 啊、longboard 啊做一個 tricks 嘅 upgrade， 係整體上嘅 upgrade。好，所以就係咁啦。Dragon Formula 64mm 對於我一個乜板都踩嘅人咧，即係長板啊 cruiser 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 upgrade 嚟嘅，即係好一個你可以話係一個震撼彈啦，抌咗落去呢個 longboard 界同 cruiser 界嗰度啊。雖然即係skateboard 界即係已經係食咗個震撼彈㗎。對於我嚟講呢個係我又見證咗一個好厲害嘅神器誕生。嗰種震撼咧，我覺得即係如果你齋踩其中一樣咧，係好難去感受嘅。咁同即係我啲收埋咗好耐嗰啲longboard overland 基本上咧，我終於揾到一個碌咧係 perfect match 佢㗎啦。而家咧我就會逐塊板試下睇下佢重生之後嘅樣啦。好就係咁啦。Power Parata 64mm Dragon Formula 我好中意，我非常之一流。即係如果你中意踩大碌啊，或者你有啲咩 surf ski 啊、longboard 啊、cruiser 啊，我覺得應該買嚟試下嘅。佢個 cruise capability 咧本身都好好㗎啦。咁同埋咧，佢個重量輕咗好多咧，可以令你嗰塊板飛得更加高啊！好，我絕對推薦嘅。好啦，全部都係自己錢買冇收任何 sponsor 啊！好，今集就係咁啦。下一集咧就會有更多我 research 嘅結果啦。好，再見，拜拜。